咁原來細路仔都會發火嘅喎。咁但係佢唔識表達，咁我唯有咪喊咯。咁喊嘅時候又冇人理喎，咁咪不停咁爆喊咯。點樣可以表達佢哋嗰個情緒啦，或者係語言？但係我唔識得講。但係我哋原來發現到咧，音樂咧係可以去治療情緒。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Steve。咁我亦都希望係借呢條片咧，同大家一齊傾下偈。好，我哋一齊睇片啊！男子怒推 BB 車，大罵哭鬧童。係喊咗好大聲幾個站咯，之後成架車嘅人都望住佢咯。希望個媽咪咧可以撳住佢，唔好俾佢將控制到，唔好再俾佢嘈咯。由太和站喊到去大學站，喊足2個站10分鐘都冇停過。搭緊東鐵嘅真山，星期4朝11點幾就遇到呢幕。收聲啊！收聲啊！點啊？嚇？聽到冇？你要這樣下來好不好？你吵其他人，你知唔知啊？那我拖你出去車。我現在就下車行吧？你這麼吵幹嘛呢？那邊小孩本來就害怕。我害怕啫！你咁樣教仔嘅咩你？你睇下我係咁嘈，個個喺度走啦，神憎鬼厭啊！你就煩住曬啦！我都望住你㗎。那我們一直在安撫他嘛。安撫他你出去咯，佢都控制唔到，控制唔到啊！知唔知啊？我知道啊，你推動他。知道你推出去咯。一點拖都行。咁樣教仔啊？死啦仆街！成功咩？你死啦！個大陸啊你都。我神經病唔夠你，真係咁神經病啊！一點愛心都沒有的。我知道火車上面、地鐵上面咧，好多而家嘅人嘅情緒咧，都係比較好容易暴躁出嚟嘅。咁啊，可能係經濟環境啊，好多唔同嘅因素啊，令到大家咧係好容易會發火啊。咁原來細路仔都會發火嘅喎。我作為一個音樂老師，點樣可以用音樂治療去令到家長們係知道，咦，原來細路仔嘅情緒係要照顧喎。咁當我哋照顧嘅時候，應該點樣去照顧呢？地鐵上面、火車上面、喺公共交通上面呢，一定有細路仔喊，因為細路仔喊係其中一種，我講其中啦，唔係唯一表達方法嚟嘅。咁可能佢係身體上面好痛啦，可能肚餓啦，可能係唔開心啦。好多嘢嘅，咁呢啲係其中之一。咁但係佢唔識表達，咁我唯有咪喊咯。咁喊嘅時候又冇人理喎，咁咪不停咁爆喊咯。佢會不斷將佢自己嘅聲量咧，好似我哋唱歌嘅歌劇咁樣咧，不斷提高嘅。咁的而且確係令到成卡車嘅人咧，都係好煩躁嘅。佢係唔會諗到咩叫自私嘅行為啊，佢係唔會諗到影響到人啊，佢淨係想表達佢自己嘅情感嘅嘢。點解佢會喊先？我作為音樂老師，我有幾點係想同大家分析下，但係我哋原來發現到咧，音樂咧係可以去治療情緒。第一，咁第二咧，原來音樂咧係可以幫家長去令到個細路仔點樣可以表達佢哋嗰個情緒啦，或者係語言。但係我唔識得講，或者今日我想同你訴說一啲事情，我唯有就喊啦。唯有就係嬲，我都唔知我自己做緊乜，因為我冇人理我。咁所以我哋唔好輕視咗呢啲事情。咁我究竟我個2個女係點樣去栽培佢喺音樂上面嘅道路呢？大家以為佢唱歌天生㗎啦，邊係老豆教嘅呢啲？錯，每一個人，每一個細路仔，絕對唔係好似一開始就張學友咁勁嘅。志君 Celine 咧，天生咧把聲好好聽。第二咧，由細到大咧，媽咪個肚嘅時候咧，我就已經俾佢聽一啲好舒適嘅音樂。咁當然係一啲音樂劇又有啦，純音樂又有啦。咁啊 Celine Dion 啲歌肯定係重點啦，係咪？喺個肚裏邊已經享受緊呢個音樂。去到 BB 嘅時候咧，我就不斷係俾佢聽，係差唔多係10小時咁聽嘅。咁其實咧就訓練緊佢 calm down 呢樣嘢。咁所以大家記住咧，就係無論你個細路仔幾多歲都唔好嚟啦。OK， 如果你遇到佢有呢個情形出現嘅話咧，冇嘢係遲嘅，最緊要你係去做嗰件事嘅啫。無論佢2歲、8歲、12歲、15歲，咁當然越大係越難做，因為你好難控制到佢長時間去聽音樂嘅。所以咧最 perfect 嘅時間音樂治療咧，
就係6歲樓下，跟住另外一個階段就10歲樓下。咁你問點解用治療嗰個字係咪 Celine 有問題啊？係咪 Dion 有問題？梗唔係啦，3歲定80。音樂原來可以令到佢哋教識佢哋任何事都要 calm down先，係嘛？停一停，深呼吸，諗一諗。咦？只要我哋揾啱個方法，家長們你哋都試下學呢啲方法嚟到做。咁細路仔真係嘅，佢哋可能去到唔同嘅年齡嘅時候咧，佢遇到學校裏邊嘅事情啦，或者功課上面嘅事情啦，或者可能係比賽上面嘅事情，佢唔識得 handle。點解人哋會勁過佢啊？跟住你又係咁鬧佢啊？唔同嘅人啊，老師又鬧佢啊，咁佢唔識得表達。其實我已經盡咗力，佢連呢一句都唔識講，咁變咗咪唔識得表達咯。咁唯有咪爆喊咯。咁但係喊得多咧，把聲又會聲嘶力竭，喊爛把聲。如果你要你嘅子女充滿咗一個非常有禮貌嘅，俾人讚美啊，你屋企細路仔好乖喎，又温順啦，講嘢又好態度啦，又温柔啦，又體貼啦。Celine係絕對係有呢個音樂治療嘅。咁佢就因為佢從細都係用音樂嚟到陪住佢成長。咁我不如轉一轉個字啦，就唔用治療，就用音樂成長嚟到做。咁啊，大家都知道啦，我教咗佢7-8個鐘啦，由3歲去到9歲啦，7-8個鐘，所以佢咪去到 AGT 啦。咁我哋借呢個機會啦，就同大家介紹下啦。我咧就係擁有18個國家都有學生嘅，教咗30幾40年唱歌嘅譚老師。咁我女女譚志坤 Celine Tam 好感恩啊，有呢個女女，咁佢咧就為國爭光，佢成為美國大人秀全華人第一個喺 AGT America's Got Talent 裏邊攞到黃金按鈕。不過我哋咧就攞到2個啦。咁當然啦，咁好多人都質問係咪佢自己攞咁樣，絕對冇可能係細路仔嚟嘅啫嘛。咁啊當然一定要有一個 coach 去幫佢攞啦，幫佢做啦。咁所以大家記住睇緊呢條片嘅你哋都係你哋嘅細路仔嘅 coach， 你哋係家長，你哋要以身作則，令到個細路仔模仿佢哋。原來可唔可以亂發脾氣？咁所以其實音樂係可以你作為一個治療或者係一個快樂成長嘅一個好好嘅工具嚟嘅。因為音樂真係全能嘅，用音樂咧都可以互相溝通，佢嘅情感啦，佢嘅抒發啦，同埋佢嘅表達啦，同埋佢嘅自信心。大家如果你哋屋企係有細路仔，無論幾多歲都好啊，希望有呢個音樂陪住你哋成長，或者需要治療嘅，記得 scan 我哋隔離呢個二維碼，喺我視堂裏邊，唔單止可以學唱歌，我會教你哋點樣可以性格改變命運。記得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留言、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哋嘅好朋友，因為我覺得呢條片係絕對可以幫得到你同埋你身邊嘅好朋友嘅。拜拜。